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Cherry Vlog， 我係 Tony。好耐啦，都冇試過啦，係拍一啲 daily vlog 啦，係俾大家睇。晏晝4點半鐘嘅時間啦，咁同 Meters 係嚟到咗灣仔日街呢度啊。大家睇過我大阪呢個 trip 嘅都知道啦 ，Liters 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buddy 啦。咁今日點解會同佢係拍呢條片俾大家睇咧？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係要拍拖，今晚咧我哋就要睇呢個 RubberBand 嘅演唱會啦。因為其實我知道佢咧係想睇 RubberBand 好耐噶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就買咗飛啦，跟住就請佢睇啦。齋約出嚟睇 show 咧，我又覺得好似好悶，所以我又想咧 schedule 即係排滿啲咧。所以我哋就諗住咧由食晏開始。我之前咧都一直咧係 bookmark 咗喺中環有一間叫做雲隱嘅 Omakase 啦，想食好耐嘅，咁然之後一直都揾唔到 friend 陪我食啦，咁今日就啱啱好啦，就有 Liters 陪我食啊！好啦，我哋期待一下啦。Peace。雲隱呢餐飯啦，應該係大概已經食到中間部分，因為佢啱啱咧就已經上咗。你最期待嘅就係 Otoro。啱問個師傅話，今日嘅 Otoro 係清心大間嘅，俾大家睇下。佢油脂係即刻爆出嚟，透心肉。北極杯。呢個都係我好耐未食過嘅扯海露，試下先。我覺得我扯海露勁撚正，好細嘅，叮嘅海膽。OK， it's on。係咪有波？唔係叫你搏啊！都係波，撈出嚟波。咁而家咧就係晏晝4點半鐘嘅時間啦，咁同 Meters 咧就食完個 lunch 啦，就轉場咧係嚟到咗灣仔日街呢度啊！日街咧都算係灣仔咧其中一個咧而家新嘅一個街區啦。咁其實我覺得喺呢一度咧個 vibe 俾我感覺咧係幾正幾 chill 嘅。咁而喺上個月啦，日本有一個叫做 Kuruni 嘅時裝品牌咧，就喺日街呢一度咧就開一間限定嘅 pop store。咁呢間鋪頭佢哋喺開鋪之前咧，其實佢哋係有 email 我咧就話邀請我嚟佢哋嗰個 opening 嘅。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咁啱，因為有啲嘢做咧就嚟唔到啦。咁但係我一直都係想揾個機會啦，即係問埋啲人咧就嚟睇下咁樣啦。咁今日啱好有機會啦，我哋就睇咗下啦。到嚟啦就見到其實係得一層層列嘅方式都係好有極簡嘅美學咯。其實裝修係好正，跟住整體個 vibe 都 OK。只不過即係我覺得衫本身嘅設計並唔係我中意嘅 style， 但係確實成間鋪嘅 vibe 係正。
咁呢一間 pop 亦都係會去到出年1月咧就會完㗎啦。對我嚟講 Kurundi 呢個 brand 咧，我之前咧係喺 Studios 係見得比較多啲嘅。咁但係 even 如果我哋去到日本喺某啲 select shop 都係比較少見嘅一個牌子嚟嘅。咁佢嘅 flagship store 其實係喺中目黑嘅，所以佢嚟到香港開限定 pop store 咧，其實我嗰下我都係幾意外嘅，因為一個喺日本都叫做比較小眾嘅牌子啦，咁佢哋竟然會選擇喺香港開佢哋第一間嘅 pop 啦。咁我覺得其實對香港嚟講都係一個好事咯，因為越嚟越多 brand 啊，你會見到係會嚟香港開鋪頭啊，你要推動多啲唔同日本嘅牌子嚟到香港嘅話，咁其實你成個文化或者係大家會更加熱愛呢樣嘢，即係個 culture 係會做得越嚟越好咯。哦，係咯，我攞認同。好啦，咁而家係7點半鐘嘅時間啦，咁同 Litas 咧又轉咗場啦，嚟到咗西九嘅竹取公園呢度。咁唔講咁多 ，enjoy the show。Rubber Band。其實我早已輸給這二世祖。盡量不近來動向，每次與你見面隔多少年都保持，每次見也未定期。終於明係咩嘢啦？咁其實即係同青春期差唔多，只不過隔咗30年咁嘅一個要捱過嘅嘢，冇講捱，即係 just grow out of it。咁啊係咯，其實真係要過咗就 OK 嘅。在座有幾多個係都唔算話中年，即係中年派型嘅係啲。某些火花已逝去，在鏡子中的是誰？自我中心有罪，所以我又迎合了誰？莫太左景等於謊話一對，天請你回覆我眼前的我。這刻充滿困難何必驚？我都可給我看彩色。我要與你隻我看海，隔絕永遠愛你未改，貪着你目光未會離開。呢位全能嘅音樂人。Encore。從相識起數個冬天，歡通宵守在你身邊，像好友永未變。好多謝你哋繼續喺度，thank you。1、2、3，耶！好啦，而
而家係10點半鐘嘅時間啦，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呢個 RubberBand 嘅呢場 show 啦，好正，真係好正，即係個 feel，側田佢嘅演繹，包括佢嘅唱功真係一流。我覺得側田真係一個好出色嘅音樂人，呢兩 team 人一齊 on stage 嘅話，我覺得係一個好精彩嘅一個演出咯。咁首先6號佢本身唱功就已經好好啦，加埋側田咁靚聲，兩把咁靚嘅聲衝擊埋一齊，我覺得係嗰個撞擊嗰個火花係超級無力正。其實我係中意咗側田好耐好多年嘅，但係我係一直未睇過佢 live 咯。煲方嚟講，我覺得我哋今日咧其實都好 chill 咯，即係中午食咗個好西啊，跟住然之後晏晝有呢間 Clooney 啊，跟住夜晚有嚟西九呢邊睇 show 啦。咁大家如果都中意睇我呢啲 daily vlog 嘅話咧，咁可以喺落邊度 comment 話俾我聽啦。咁我盡量以後咧都會拍多啲俾大家。佢好咩啊？佢好靚仔，佢一定要人哋讚佢靚仔，佢先肯嚟嘅。佢話係啊。